大家好，我係大埔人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九龍山咧，介紹一個1507尺嘅4房雙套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好，一入門口睇咗個廚房先，非常之大嘅一個廚房啊嚇。跟住呢度咧，仲有個工人姐姐房，跟住仲有個洗手間。放翻出嚟嘅客飯廳位置啦。有埋個露台，綠油油一片，相當之開揚㗎。好，我哋睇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係一個小朋友房嚟嘅，咁可以有2個小朋友啦。嗰個樓底啊都相當之高，同埋個房嘅空間都相當之大嘅。好啦，睇埋第二間房，呢個一定係女房啦，好可愛嘅小魚仙，幾乎到頂嘅衣櫃。好啦，轉個身，我哋望下個客廁先。客廁採用浴缸設計嘅。好，跟住我哋睇第一個套房先，雙人床啦，頂衣櫃啦。書台呢邊都仲有個衣櫃，係啦，呢個洗手間都係浴缸嘅設計。好，嚟到第二個套房，三邊落床，呢個真係主人套房嚟㗎啦。梳妝台啦，跟住呢個淋浴間呢，仲要係企缸、浴缸都有嘅。好，望多次個客飯廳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啦。